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12345晏節啦。咁咧，我今集咧就想拍鬼口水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唔係自己整嘅，咁呢個咧就係買嘅，係啦。咁等我一陣啊，因為我個蓋好難開，要少少時間。好啦，咁咧我就開咗個蓋啦。咁咧裡面係咁嘅。今次買咗紅色，可能難睇少少啦。咁俾你哋睇啦。係啦。咁佢係好多嘅，係超多嘅。係啦，咁唔好意思啊，轉咗個鏡頭，轉咗大隻啊。係啦，咁大家就下啦。咁裡面有咁多嘅，係啦，哇，好水嘅，係啦，亦咁多嘅。紅色咧就咁嘅。其實我隻橙色都呢度影咧，好似係橙色，其實咧掛水呢隻款係冇橙色嘅，係真係紅色嚟嘅呢個。哇！咁我倒俾大家睇咯喎，哎呀，仲有，哇，係咁多㗎，俾大家睇下，係超多㗎。咁我撳下去，咁大家聽下，好多水聲㗎。頭先，咁呢間嘢咧就係8蚊雞嘅啫，可能出邊買係12蚊，但我喺一間超抵嘅文具鋪嗰度買隻8蚊嘅，咁我就喺匯景嗰間文具鋪度買嘅。許留山即係匯景許留山，跟住隔離就有間啡粉嘅，跟住我就喺啡粉隔離嗰間文具鋪買㗎啦，即係鐵路站嗰邊嚟嘅，好近匯景商場嘅，係啦，咁我就好眼嘅。係啦，哇！係啦，咁咧頭先咧我就哇！而家咁，即係擺翻嗰啲先。咦，好多印喺度，係啦，哇！紅卜卜，好似血咁樣啊！係啦，哇！黐翻去先。咁咧呢個鬼口水咧就好 good 嘅，係好水嘅，係超水嘅。咁多款鬼口水裏面咧，佢係最水㗎啦！哇！大家都聽到啲聲可能，好似水咁㗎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8蚊嘅。哇！咁咧呢個咧其實係咁嘅。呢個咧雖然唔可以拉嘅，拉到少少咧就即刻斷咗啦。但係斷咗咧唔會一嚿嚿咁喎。係啦，哇！其實好核突，劈咁樣。係啦，卷腸粉。咁係啦，其實呢個咧可以咁嘅。穿咗個窿添，再嚟多次，唔信唔得。我呢隻唔係嗰隻鬼口水啊。咁咧，我上次都教咗鬼口水教學嘅，咁唔知大家成唔成功咧？咦，好核突，擺翻落去先，再倒出嚟，好似水咁樣。大家聽到啲聲？哦，OK 啦，咁我而家就咁啦。
其實已經變咗透明㗎啦，你就俾我拉到去。不過呢度好難顯示到我部機。咁啦，陣先。哇！好好玩啊！其實咧，我最中意呢隻牌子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係啦，咁唔好意思啊，啱啱有電話響啦，係啦，哇，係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咧，咁你可以即係擺咗落去之後咧，你隻手咧就伸咁樣拉好長嘅，我次次都得嘅，係啦，哇，拉好長，不過今次唔知做咩，唔好理啦。咁咧呢啱咧，其實可能睇出嚟係細啱，其實呢啱咧已經係超大啱嗰款啦。細啱咧就4蚊一啱，隻細啱咧好細樽嘅啫，咁度咧個高度都係咁咯，咁細樽嘅啫。但大啱咧就好大樽嘅，即係大啱嚟嘅。大啱就8蚊，細啱就4蚊啦，係啦。咁係啦，今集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會鍾意呢條片啦。會俾個，如果鍾意嘅話就俾個 like 我啦。咁呢集咧就完啦，咁下集再見啦，希望大家會鍾意啦，拜拜。